紹嘅就係 B122嘅亡靈魔龍。係啦，咁啊，琴日咧大家都見到我哋去咗奇趣天地。係啦，早買早享受，遲買就冇得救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去咗奇趣天地咧，就買咗個 B122啦。咁啊，連奇趣天地嗰度咧都譯去做呢個叫亡靈魔龍啊。台灣有啲朋友咧就嗌佢做靈魂魔龍啊。咁啊，唔知咩魔龍都好啦。咁啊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呢度咧就攞翻之前舊兩個魔龍出嚟啦。咁啊，我哋咧有一個咧，呢個咩魔龍啊？吸血魔龍咧就係佢嘅上一代啦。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有一個 A 獎嘅魔龍啦。咁啊，其實都係依個嚟嘅啫。冇乜分別。冇乜分別啦，都係邊個用啊？都係費利啊！我記錯咗龍珠啊！費利用嘅係啦。首先介紹下呢隻亡靈魔龍啦。咁啊，特別咧，如果擘大咗個口就係低速回。佢咧轉線嗰個layer 咧就係會咩咧？有3條龍㗎嘛。咁啊，會擘大個口㗎嘛。高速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個口就閉咗嘅，係閂埋咗嘅，係啦，咁啊低速咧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開個口咧，愛嚟做咩咧？可能咧就愛嚟咧吸納對手嘅喎，係啦，咁啊，係啦，咁啊呢個咁啊講埋咧，我哋定住面啦，呢個 GF 呢個 layer 啦，8號，咁啊鐵咧就係8號鐵啦，8號鐵我哋以前呢個都係8號鐵嚟㗎，係咪啊？咧大家呢個紅色靚啲啊！係啦，哇咁靚嘅呢個紅色嘅一位，係啦，咁啊 A 上嘅就係8號鐵啦，咁我哋擺住喺度先啦，咁啊2個8號鐵啦，咁啊呢個軸咧就係最全新嘅喎，係 AB 軸嚟喎，即係有咩勁咧？就好似話上下會喐動啦，跟住咧就自己回轉啦，有呢個避震嘅功能啦，避震啊，唔係地震啊，大佬。避震係啦，咁啊避震功能啦，咁啊爆咧個軸咧壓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加速噶咯喎，好似話。咁啊呢個陀螺咧係咩型啊？就係持久型嚟嘅。持久型。你睇下佢呢個嘢咧，哇！突到爆晒啊！咁啊即係佢唔喐。係咯。係咯。好悶咯，咪喺中間唔喐咯。係咯。咁啊睇下佢點樣勁快啊！再回轉呢個勁嘢。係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馬上開箱。哇！要刀喎，喂！變咗。係變咗，唔緊要嘅，個盒係個真正嘅陀螺啊！咁啊，送呢個發射器咧，又係有啲好低能，即係好簡單嘅發射器。咁啊，見到琴日嗰個觀眾話送俾人㗎。係啦。咁啊，哇！好大隻喎呢個，咁啊，事不宜遲。我睇下我。你快啲出嚟啦！搬咗出嚟啦！哇！首先睇下個底先。3隻龍啦，1隻、2隻、3隻龍啦，呢個 layer 咁啊，佢其實都冇好特別嘅啫喎。都唔係啊，都好靚啦。咁啊，藍色咧，我話呢個底啊，呢個位咧，你摸落去嚇，唔係鐵嚟個藍色呢個位，係橡膠嚟嘅。橡膠塗層。橡膠嚟嘅。咁但係金色嗰度咧，你點解抹唔到口嘅？可能轉嗰時先抹到㗎係嘛？金色呢度咧就係膠嚟嘅，係啦，好似書咁喎。咁啊，抹到啦你睇嚇？唔係抹啊，要合埋啊，本身都係抹。我抹佢嗱。哇！你睇下，食嘢。啦，咁啊喺度可以收縮啦，呢個位上下咁樣喐動啦。咁啊，撳實咗佢咧，可能佢嗰時佢就會加速轉㗎啦。鐵都大過佢喎，咩事啊？巨大化喎，巨大化喎。鐵咧，我哋呢個就係新鐵啦，係咪呢個？呢個舊鐵啦，我最中意得呢個紅色 A 上嘅鐵。喂，做咩巨大化喎？係啊，咁啊三兄弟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個 layer 都大啲啦，係咪啊？嗱，我哋排翻隊先。係啊。呢個係佢嘅。應該咁樣先。最新最舊。嗱。咩啊？唔啱啊！係喎。排翻，好辛苦啊！好辛苦咩？我覺得好辛苦。好啦，咁啊，3隻魔龍聚首一堂啦，
係。咁啊，最大隻就係我哋新買呢隻啦。係咪種花？種花版。係啦。咁啊，我哋應該係貼一貼貼紙先啦，好嘛？好，貼紙先，就喺度啦。哇，咁多，喂，睇先，咁多細嘅嘢，哇，好難貼喎，大佬。好，貼紙儀式開始。呢就貼咗啦，其實好難貼啊！啲紅色邊嗰啲咧，真係好鬼難貼。貼咗幾個花。不過貼咗咧，就好似真係冇貼過咁啊。係啊，最多就唔好貼啦。合體快啲。合體。哦，由你去合體啦。係啊。嘟嘟。呢嚿鐵。啱啦，呢個大嚿啊嘛。大嚿衰。啊，嘟嘟。擰一邊啊，大佬。擰到嗰邊嘅。啊！呢邊係啦，咁啊，好似話呢個咧係幾鬆嘅喎，大家都感覺到嚇幾硬淨呢啲幾鬆。幾鬆。係啦，咁啊，會唔會好易俾人擊爆咧？擊爆咧？咁啊，要試下先知啦。咁啊，好啦，事不宜遲啦。我哋咧就咧試玩啦。試轉幾次，我哋先對戰啦。開始。咁我哋咧就用左右回轉發射器108。去試玩，拍咗啦。係啦，你個準備喎。快啲啦。咁樣得。呢度。係啦，咁啊試下向點樣持走法啦。得。哇！好犀利喎。哇！做咩啊？係咁錯場。持久。持久。好，再摔。大摔。大摔！哇！自爆，係啦。喺下邊咁爆。好啦，咁啊對戰啦。係。對戰咧，咁我就咧魔龍對決，我就用呢啲魔龍對你個魔龍啦。開始。咁啊。而家就對戰。對戰啦，咁啊。咦，我哋未砌翻佢喎嚇。我就用 A 相啦，咁樣魔龍對決。唔好啊！唔好啊！點解唔好啊 ？A 相舊魔龍。係。啊，幾勁！驚唔驚？下先啦，驚唔驚？驚唔驚？我而家來了。好啦。我就合埋㗎啦，個口。 3、2、1，好。撞我啊！撞我啊！撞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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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撞！幾大嚿？哇！睇下有冇將，睇下有冇合埋先。有冇合埋啊？冇合埋喎。好啦，咁啊，點少得我用翻呢個舊魔龍啦？唔係因為咧，佢合埋，跟住佢會自己翻開嘅。好，再嚟。再嚟。唔用 A 獎今次。哎呀 ！A 獎。3、2、1，又係歪俾你嘅。超級無敵咯！今次。哇！好勁喎，轉到綠色嗰個眼咧發光咁好似。新舊魔龍對決。舊魔龍。冇啦，我要用個右回轉對付你先得。唔得啊！我要用叮叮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好，用天照去對你。好。啊！我試下用一次魔龍先。誒，俾個發射器我。係啦。我用呢個發射器。3、2、1，好。哇！哇！哇！走嚟走去。打得係好勁啊！唔爆喎，真係。哇！再嚟再嚟個，兩個我哋最中意嘅陀螺近。喂！係喎，攞錯咗。3、2、1，哇！ Yes！ 咁嘅人啊，唔係防御人嚟嘅咩？撞極都唔爛啊！
次次都一齊嘅完結嘅，冇乜好睇喎。再嚟，第3回合。冇乜好睇。今次我要識勁啲先得。3、2、1，走出！擊打佢！唔爆嘅我係。係啊。哦。又一齊完結啦！咩啊？你贏啦！少少啦，贏。係啊。好啦，你轉多個阿基里斯好嘛？好。阿基里斯。好啦，天照行開一步先。對。3、2、1，走！哇！終於有人擊敗到魔龍啦！哎呀！呢個長片真係唔知點算好。我報仇呢鋪。報仇？我今意。你唔係用阿基里斯咩？係啊，我今次。3、2、1，走！犀利！爆到你啊！今次真係可以。哦，邊個贏啊？唔知。再嚟打和。我用其他嘢。你啦。好，我哋變翻個左回轉先。係。左回轉對左回轉。3、2、1，走！哇！浴血勝張勁嘅。有睇舊條喺中間先，舊條喺呢度。啊！浴血勝張唔係講少㗎，浴血之敗啊！呢個技能叫我。伸出你個爪牙啦！爪牙。佢個口咯。龍牙。龍牙。3、2、1，走！哇！咁犀利嘅你話？激動得滯啊！再嚟。3、2、1，勁啦！勁！氹轉啊！氹轉菊花段。你贏啦！哇！決戰第3回合。係第3回合，我擊爆戰陀。擊爆戰陀。我贏咗就係邊個勝啊？最後呢鋪。3、2、1，走！哇！暫時試咗咧，都係一個防禦力嘅陀螺啦。咁啊，我哋遲啲再試多幾次嘅唔同嘅方式玩啦。今日係咁意試下啫。咁啊，今日介紹呢個咩魔龍啊？我唔記得咗啦。亡靈魔龍。亡靈魔龍。就係咁多啦。下期預告。下期預告。哇！下期預告就係我哋咧，就會拆解呢個發射器。同阿基里斯幫你換新衫，係啦，呢個就係 B123，123，咁啊， 12345，下集見，拜拜。